英國音響品牌 Cambridge Audio 啦，就喺3月發布旗下第一款 ANC True Wireless 耳機 M18，憑住全面嘅功能規格同埋出色嘅聲音表現啦，大受市場歡迎。而佢哋咧就會喺7月將會咧再接再厲，推出咧頭戴式耳筒處子作 P18，規格啦同 M18 咧一樣全面。但係究竟呢一隻耳筒啦會有啲咩新意帶俾大家呢？繼續睇呢條片你就會知道㗎啦。大家好，我係魏，歡迎嚟到 fearsun.com。咁喺正式開箱之前，提提大家，如果想接收最新嘅影音資訊、產品評測或者教學影片嘅朋友咧，記得訂閱我哋 fearsun.com 嘅 YouTube channel，follow 我哋 IG 同 like 我哋 Facebook， 有最新嘅影音資訊或者啲 social network 同大家分享嘅。如果大家中意一條片，就記得 CLS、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， 因為呢3部曲咧，可以令到呢條片推送俾更多人睇。唔該晒大家先。係啦，咁啊呢一隻 P18 啦，就而家喺我手上啦，全新機嚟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開箱睇下佢真身係點先。係啦，咁啊，首先啦，呢個包裝盒咧就非常環保，係冇塑膠嘅元素喺裏邊。咁今次試嘅 Manomania P18 啦，就將會係一個黑色嘅型號啦，就攞咗呢個 Snapdragon 3嘅認證，有 aptX Adaptive 同埋支援 aptX Lossless 嘅。咁就係英國開發啦，中國組裝嘅。咁之後就係非常熟悉嘅開盒嘅方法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打開嚟睇下先啦。係啦，咁之後喺呢個外盒裏邊咧就係一個硬皮嘅紙盒啦，咁亦都繼續有 CEO 阿 James 嘅留言，就係 for 呢一隻 P18 嘅收納盒就係咁樣啦，上邊就有 Cambridge Audio 嗰個品牌嘅標誌喺度啦，都非常厚身，可以對隻耳筒嘅保護性咧大大增強啦。咁就算係啦，呢條拉鏈嗰個扣啦，都係印咗 Cambridge Audio 個品牌喺度啦。裏邊個佈局咧都十分熟悉㗎啦。咁首先啦就會有 QR code 啦，可以 download 翻 Cambridge Audio P18 呢一隻耳筒嗰個 app 啦，亦都有啲宣傳單張啊、安全指引啊、保用啊等等嘅資料喺呢一度。咁咧左右兩邊呢一個位咧，其實同 Cambridge Audio 嗰個品牌咧係非常相似嘅設計。咁上邊啦都有 Cambridge 嗰個字樣喺呢一度啦，攞上手係輕身嘅。咁頭帶咧上邊就係皮革嘅質感啦。裏邊咧就反而有啲纖維嘅透氣嘅設計嚟，咁啊耳墊就係幾海綿啦。我中意呢一度啊，左右個標示係一個啞金色，我覺得幾靚。耳墊係可以拆嘅，就用一個嵌入式咁樣去設計啦，就唔係而家近年流行嘅一個磁吸式設計，咁都可以幫到隻耳機輕身啲。咁由啦左邊耳機咧就係電源開關藍牙 Pair Up 嘅掣喺呢度啦。咁亦都有一個 ANC 嘅就喺呢度啦，同埋 USB Type C 嘅連接充電。而右邊咧就簡單啲啦，就係加減音量啦、播放暫停多功能鍵就喺呢一度嘅。咁而由收納盒呢一個位咧就係一個磁吸式嘅揭蓋啦。咁裏邊跟機就有兩樣嘢嘅，一條 Type C 係 Type C 嘅線，同埋一條咧 Type C 去3.5mm 嘅線。咁就可以充電啦，可以直接連接翻一啲有3.5mm 輸出嘅裝置去使用嘅。咁作為啦品牌旗下第一款頭戴式降噪耳筒 P18 咧喺規格上邊咧就當然同之前推出嘅 M18 咧完全睇齊啦，一樣啦用咗呢個 AB 類擴音線路，支援多點連接同埋 aptX Lossless 嘅藍牙 5.3 規格，以及咧有呢個3級自適應混合主動降噪功能。而佢嘅40mm 動圈單元方面啦，就會用咗啦3層嘅複合聚酯薄膜，配合呢個鋁磁鐵組合而成嘅。P18 嘅支架啦就會以鋁金屬製成，而頭帶同埋耳墊啦就會用上記憶棉，配合呢個軟身人造皮革。而呢一隻耳筒嘅另外一個重要嘅賣點就係佢嘅電池啦。喺熄咗呢個 ANC 啦，就有長達100小時；而開咗 ANC 啦，就有60小時嘅續航力之外咧，亦都支援快速充電，充電5分鐘就可以用到4個鐘。而且佢嘅電池啦，仲用咗咧模組化嘅設計，方便呢個故障維修嗰陣啦，可以輕易更換啊。另外，除咗對應 Manomania Connect 呢一個 app 之外，可以自定 EQ 同埋呢個轉換 ANC 強度啦，亦都繼續咧支援呢個廣東話語音提示，同埋咧設有 USB Audio 數碼音訊模式，可以用 USB 連接電腦或者智能電話嗰陣咧做最高24bit 96kHz 嘅解碼。
第一樣嘢就係始終呢排都天氣真係已經熱得非常交關啦，會唔會戴頭戴式耳筒呢？其實我覺得已經比起以往嗰幾年嚟講呢，而家頭戴式耳筒咧多咗一份潮流嘅元素喺裏邊啊，因為好多後生嘅朋友我都會見到呢，其實出街嘅時候，頭戴式耳筒咧已經成為咗一個穿搭，咁所以咧，即使而家溫度咁高，我依然喺街咧係見到有朋友係用緊頭戴式耳筒嘅。而呢一隻機咧，其實我自己覺得，雖然喺35度以上，我覺得任何一個頭戴式耳筒咧戴完之後，你係一定會有汗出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整體嚟講嗰個舒適度，我覺得都已經係十分之唔錯，同埋佢嘅透氣度咧都幾好嘅。點解會咁講咧？因為咧，其實我都試過拎咗佢最近係搭過港珠澳啦，咁啊一個比較長程嘅車啦，都試過搭一啲長途少少嘅巴士咁樣去使用。出邊好熱，巴士裏邊唔係一個好勁嘅冷氣之下呢，其實都戴得舒服嘅，真係冇話好焗身，亦都冇話戴完之後有不適嘅感覺。咁同埋佢戴咗上去之後呢，其實個重量嗰個分佈呢，我覺得都係做得幾好嘅。咁所以即使係比較長時間使用，甚至係好似我呢都試過喺屋企呢排睇緊歐國杯啊，又或者之後睇奧運，夜晚帶住佢嚟睇波呢，我試咗睇半場，其實都十分之舒服，都冇話要特別去除翻低或者用翻電視喇叭去出聲。我自己覺得佢嘅佩戴舒適度呢係值得一讚嘅。咁同埋呢，其實試緊睇電視嘅時候呢，佢連我嘅 LG 幾部 OLED 電視都好啦，都係冇話出現一啲唔對嘴啊，或者係一啲 delay 嘅問題啊。咁所以如果你想揾一隻耳筒去連接電視嘅話呢，呢一隻機咧應該都可以滿足到你嘅。咁但係咧喺個支架上面咧，其實我有一點咧覺得，如果即係呢一個位咧可以做翻緊少少，就唔好咁樣鬆飄飄咁嘅感覺咧，其實成個質感咧係會更加之好嘅。咁當然啦，其實鬆呢一個位咧係對嗰個舒適度有一定嘅提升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係比較中意呢一個位咧可以揦翻緊啲咧，其實係更加之好嘅。咁不過呢個就係我自己個人嘅喜好啦。咁另外啦，我有一個自己幾中意嘅地方咧，就係嗰個實體鍵嘅分佈啦。因為咧，其實佢係好直覺啦，同埋都有足夠嘅掣咧擺晒喺度，而唔需要去特登去諗邊個掣要撳幾耐或者撳幾多下先係代表咩功能。咁音量加減、播放暫停、ANC 嘅開關轉換同埋藍牙開關 pair up 呢啲嘢咧，其實佢都全部有晒所有實體掣去做到嘅。咁呢一方面咧，我覺得都係幾值得一讚嘅地方。咁而喺聲音表現上邊啦，我覺得咧今次嘅 P18 應該咧係同上次 True Wireless M18 上邊咧係一個同步開發嘅東西嚟，因為佢哋個聲音個取向同個表現咧係非常之相似嘅。咁首先就係低頻係有豐富嘅亮感同埋個質感都係做得好啦。咁呢一樣嘢咧係令到你愛嚟聽歌有一個好理想嘅三頻嘅表現之外咧，咁呢一個咁嘅取向啦係令到你咧去聽緊一啲流行曲啊，又或者啲樂隊嘅歌曲嘅時候呢，嗰個表現啦係更加之理想嘅。咁除咗聽歌之外啦，好似我都拎咗嚟睇下 Netflix 啊咁樣呢，佢都係有一個真係幾好嘅聲音表現，因為佢低頻理想嘅關係，咁睇戲嗰個震撼感呢都做得幾好。咁另外啦，係因為頭戴式耳筒嘅關係啦，所以咧其實佢嗰個音場嘅闊度啦，以至聲音嘅定位嘅準確度咧，其實都有一個理想嘅表現嘅。呢一 part 咧，除咗聽歌你可以做到一個比較開揚唔局促嘅感覺之外咧，連睇戲嗰度都係啦。喺呈現一啲左右好分明嘅定位啊，又或者真係需要有少少立體感嘅時候咧，呢一隻耳筒咧都可以俾到你。咁另外啦，人聲上邊嘅清晰度同埋細節嘅分析力咧，都做得好好啦。咁而行緊呢個aptX Lossless 嘅時候啦，亦都可以聽到，即使係一個藍牙嘅無線傳輸都好啦，細節都冇一啲鬆散或者係一啲粗糙嘅聲音出現嘅。咁所以喺聲音上面，我都覺得咧，如果你對 M18 嗰個表現係滿意嘅話咧，P18 出嚟咧，亦都係嗰個取向。同埋咧，因為受惠咗係 Over-ear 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咧喺呢一 part 上邊啦，都會有一個咧更加之咧討好嘅聲音表現噶啦。
好啦，咁之後就係 ANC 表現啦。咁同 M18 一樣啦，P18 咧喺個 ANC 上邊都有3級俾你去選擇啦。呢個我覺得係 appreciate 嘅，我係好中意啲降噪耳機可以俾你自己揀你嘅降噪級別。其實你喺唔同嘅環境、唔同嘅降噪嘅幅度俾你去選擇嘅話呢，其實係會更加之自然同埋更加之討好。如果係一個比較嘈雜但係穩定嘅地方呢，我係會將個 ANC 校到最高。搭緊巴士嘅時候呢，我就會將相對會校翻去中間嗰個 ANC 嘅效果。所以有得揀，其實真係呢會更加之好。咁今次咧 P18 咧就可以滿足到我啦。咁究竟實際嗰個 ANC 效果係點啦？而家咧就可以睇下呢一個示範片段去了解翻啦。關閉。降噪。通透。咁另外咧，我亦都咧拍咗一條免提通話嘅示範片俾大家咧，掌握翻呢一隻頭戴式耳筒嗰個免提通話嘅拾音效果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會唔會用呢個頭戴式耳筒去講電話咧？咁啊，大家都可以留言去反映下啦。我都想知翻大家嘅使用習慣係點啊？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咧就試緊 Cambridge Audio 啦，最新嘅頭戴式耳筒 P18 啦，嗰個免提通話嘅質素，咁都係繼續一樣啦，喺馬路側邊比較多車嘅地方咧，去測試下佢嗰個拾音效果究竟去到咩水平。咁唔知大家啦覺得用呢一隻頭戴式耳筒啦去做免提通話嗰陣咧，個效果好唔好咧？好啦，咁啊總括嚟講啦，其實 Cambridge Audio 啦喺耳機產品上邊咧就唔係一個非常之進取嘅品牌啦。咁以往都唔係話有好多嘅耳機產品推出，咁但係咧今年佢推出嘅 M18 以至我今次實試嘅 P18 咧，我覺得咧都有一個幾大嘅驚喜，同埋呢一個幾面面俱圓嘅表現咧交到出嚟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之前試完 M18 好中意，甚至已經用緊嘅話，又想揾頭戴式耳筒嘅話咧，咁今次 P18 咧就可以幫到你啦。但係咧，香港始終而家真係個天氣非常之熱啦，咁所以頭戴式耳筒咧，可能都係比較適合室內使用。但係如果假設你之後，例如巴黎奧運咁，都係比較多夜晚甚至係深夜嘅比賽嘅時間咧，咁如果你唔想嘈到屋企人咧，其實呢啲頭戴式耳筒可能咧都會派上用場嘅。特別係咧，而家已經好多電視機有埋呢個藍牙輸出，咁呢一隻機咧好輕鬆就已經直接連接到你嘅電視機去使用啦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去實試一下呢一隻 Cambridge Audio 嘅 Manomania P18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呢條 review 片就大致上講到呢一度啦。中國我哋拍片嘅朋友，個 like、comment、訂 channel 去撳訂閱。咁啊訂閱之後咧，撳埋右邊個鐘仔，我哋有新片咧就會通知大家噶啦。雖然咧不停咁講啦，香港而家好熱啊，我未必帶頭戴式耳筒出街啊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試 P18 嘅時候咧，都有幾段測試咧，真係喺條街度做啊。咁無論係啦透氣啊，以至係聽歌咧，我都真係喺街試過啊。佢其實真係透氣嘅，做唔到嘅就係你始終係焗住隻耳仔會出汗，除翻落嚟嘅時候就要可能要清潔一下啦。咁而家咧就有個2揀1嘅問題想問下大家嘅。今次 Cambridge Audio 就喺 Manomania 呢一個系列裏邊，先後推出咗 M18 嘅 True Wireless 機同埋 P18 嘅頭戴式耳筒。如果你有足夠嘅預算嘅話，兩隻之間你會揀邊一隻呢？咁啊歡迎大家留言同埋講下原因，我都想知下大家對於耳機嗰個取向係點啊！咁今日咧呢條片就大致上嚟到呢一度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